如果呢想喺港北口岸揾套平靚正嘅樓嘅話，咁呢度你就要留意下啦。前期只需俾30萬就係攞得一套精裝型樓嘅單位啦。對面就係我哋個澳門啦，步行只需300米就係輕鬆過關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跟住鏡頭，我哋一齊去現場睇下。冇錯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實體嘅晚間啦。我哋呢個係2房單位嚟㗎啊！我哋企喺陽台呢度望出啊，真係可以望晒成個港北景觀㗎。我哋先由入門呢度開始睇起啦。我哋見到呢一排到頂嘅鞋櫃都係做好晒，搞到我哋手上啦。廚房嘅話雖然細細地，但係呢3口之間完全夠晒用㗎啦。睇下呢個空間感都係非常之強嘅，而且呢，我哋大金嘅中央空調、天花吊頂呢啲都係做好晒，搞到我哋手上噶啦。我哋休息區域嘅話，每個房間都係非常之舒適，而且呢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呢度翻到港北口岸真係一腳有5個時間就可以到達通關，非常之方便噶。如果對呢度感興趣嘅話，歡迎視頻下邊留言，同帶你過嚟。